好啦，呢一段呢就係東岸板道嘅東段開始啦。呢度過去呢，再行過去呢就係太古城嗰個狗公園啦。咁我哋今日唔行啦，由呢度新段開始行過去啊。嗱，對面望嗰個就係郵輪碼頭啦。嗱，對面就係郵輪碼頭。今日係大年初三啊嚇，赤口啊易出街啊。嗱，呢度我哋望呢個咩嚟先？話有隻古色古香嘅漁船啊嚇，好遠處，跟住望翻埋啦，郵輪碼頭，跟住呢嗱呢啲咧做咗好多嗰啲打卡位俾人影相啊啦嚇，嗱所謂打卡位啊，呢啲擺度俾人坐啦。今日風景唔錯㗎，有太陽。好嗱，呢度有個 East Coast Boardway 落嚟，又俾人影相打卡位啊！好啦，哇！而家呢個嘢打卡位冇人啦嗱，企喺度影張相就啱晒啦。啊，日咁好啦。打卡位即係自己 key 有去咯。係嘛？我哋呢度咧係屬於呢個叫做共享嘅位置嚇，行得人，踩得單車，踩得滑板車，呢個寵物歡迎啊！咁我哋繼續睇啦，我哋去行啦嚇。好嗱，呢度隻好得意嘅馬仔啊，係啦。可以俾狗行喎呢度。乜都得。可以啊。耶！嗱，呢燈柱啦，貼咗啲好得意嗰啲過年嘅裝飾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呢段咧就做咗呢啲咧圓拱形嘅設計，七彩嘅顏色，即係彩虹顏色啦，七彩顏色啦，橙色、粉紅色、藍色、紫色、黃色。嗱，呢度就係介紹呢個漫畫咧，其實係介紹呢個海防抗戰海防戰爭博物館㗎啦。再向前行啦，我哋嗱呢度啲台同凳，我係俾人行到攰又坐下嚇。嗱，而家呢個漫畫咧就介紹呢個譚公先勝啊，即係喺博物館前邊嗰間譚公廟啊。嗱，喺度中間有部呢啲飲食嘅機啊嗱嚇，行到攰可以買嘢食啊。嗱，睇下呢棵樹。就嚟山到落海咯！好啦，跟住呢個漫畫呢，就係筲箕灣大街舞金龍。其實筲箕灣譚公誕一樣有舞金龍噶，唔係淨係呢個大坑天后公司有噶。好，呢個漫畫繼續係譚公誕出邊嗰度啊，有個廣場仔。好啦，嗱去到中段啊，有個消防船喺度啊。好啦，點解今日會拍咗個消防船喺度咧？呢個碼頭平時咧就冇開放嘅，咁啊因為咧嗱，我過嚟睇呢邊啊，因為咧喺呢個北角呢邊咧就有間消防局啊，呢個嗱呢個位置就係消防局啦，所以喺佢出邊嘅碼頭咧就要拍消防船啦。嗱，到呢段嘅漫畫咧就相呼應啦，葛量洪消防輪啊，呢個就係相呼應，呢個其實係講緊呢個大太古城對開嗰段，嗰度就泊咗架消防船喺度嘅。好啦，嗱呢一等粉紅色呢一等，嗱呢度就係消防局啦嚇。好，跟住再嚟一個漫畫，係咪似曾相識呢度？春秧街啊，電車總站啊。但係佢個嗱呢個電車係去石塘咀㗎，由呢個北角開出啊。嗱，飲水機啦。行到攰，跑步跑到攰都飲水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漫畫咧，呢度就係油街嗰度啦。以前嗰個叫做牛房係咪啊？嗱，起咗呢個東岸板道之後咧，嗱消防局呢度嗱，可以直接有條馬路咧通到出去啦。嗱，一直通出呢度消防船嗰度位置。嗱，然之後呢度咧就同呢個北角段一樣啦，開咗一段路咧就可以行翻出去嘅。
嗱，佢呢度咧設計咧就係用呢個樓梯級落去啊，北角嗰段咧就平鋪嘅。嗱，呢個就唔可以好似北角咁樣可以升合噶啦，呢個直接就可以行落去噶啦，行翻落去北角呢度啦。嗱，沿途都有呢啲位可以俾人坐喺度欣賞風景啊！嗱，沿途都有呢啲咁樣嘅販賣機啊！呢個就華御結嘅，話得翻好少嘢食賣啫，應該係未有人嚟清機啊嚇！好啦，呢段同北角一樣啦，有個位置咧就擺啲新年嘅裝飾啦，有翻啲新年氣氛。一辣都係嘅，嗱，一流落去都有啊！嗱，沿途都有呢啲咁嘅販賣機，嗱，呢部就可口可樂啦。可口可樂公司嘅機啊，呢度嚇。呢個位佢都整條橋。嗱，呢個第二段啦，呢度就係第二個出口啦，可以出翻去。呢度一直出咧就係健威花園個位置啦。繼續行。好啦，呢度就係第二段可以開得嘅橋面嚇，嗱，即係換之呢度可以咧船就由呢度通過，喺呢度啦，由呢度通過，好，望下下低先，冇錯啦，嗱，下低就係海嚟噶啦，有船再喺呢度通過啦嚇。好啦，到處都見到呢啲新年飾物啦，馬仔啊，今年係馬年啦，所以好多好得意嘅飾物喺度啊！嗱，今日嗰隻汽車渡輪咧就啱啱埋站泊咗喺度，所以我哋一直向前行咧，睇住我哋正前方有隻船啊，好得意啊，係咪？嗱，你見呢段咁多人喺度，呢段咧就係呢一段最精彩嘅地方啊，行玻璃橋啊！嗱，我哋喺呢度睇到咧汽車渡輪啊，啲汽車上去之後咧就入去啦。但係今日唔好多車啫喎，見到啱入咗架，嗰度有幾架啦。汽車渡輪。係啊，嗱，嗰度有幾架，嗱，呢度有幾架嚇。今日唔係好多車，幾架車啫。可能閒日咧翻工時間會多啲啊。嗱，又有一架啦。冇嘢食㗎啦，以前有啊，我最記得以前80年代嗰時。樓上有嗰啲公仔麵食係嘛？係啦，嗱，有一架去啦。我諗咧，而家咧，因為已經有咁多條海底隧道咧，啲人咧汽車渡輪過去咧，真係純粹係享受下嗰個渡海嗰個樂趣，我相信佢哋係啊。好啦，大家見到我着咗鞋套啦，我哋預備行我哋呢個玻璃橋啦。好啦，好短嘅啫，聽聞啊。嗱，我行啦，嗱，呢度下得咧就海水啦。嗱，其實我驚驚地㗎。我哋啊，我10歲嘅啫，爸爸，我哋我自己行啦。OK， 嗱，我行完啦，我呢就大約行咗40步嘅。好，咁我行完條玻璃橋啦。網上嘅 comment 呢就話希望條玻璃橋可以再長啲，咁啊睇下政府會從善如流再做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得到呢個專業嘅人士嘅解釋俾我聽呢，佢就話呢個渡海輪呢，閒日嘅時候呢，淨係早上開嘅啫。
因為佢哋係負責俾嗰啲叫第二類同埋第五類嘅危險品咧，就運過呢個海，因為危險品咧就不能入呢個隧道嘅，所以就必須經呢個水路過海啊。好啦，跟住呢一段咧就第3段出口啦。哇！呢度好犀利啊！呢度就落咗落去呢個叫做北角匯呢一段啦，開始落去啦。佢仲有2個分叉路口添喎，呢度2個，呢度一個出口，呢個出口，跟住呢度再落去呢，就係我哋嘅之前已經開通咗嘅北角段啦。咁我哋呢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同大家。